啲衫我就擺晒出嚟啦，係啦。咁呢度啊長啲嘅貴啲，79.9。咁嚟呢度啊男裝，係啦，就擺晒喺呢度啦。咁希望生意興隆啦，賣到10幾20件。係啊，早2個星期咧去咗 Berwick 嗰個叫 Akuna Market 嗰度去擺檔啊。嗱，你見到咦香港仔門口都有檔擺喎。咁啊今日呢集你要睇啊！呢一集咧，我會分享翻一啲我開業前嘅準備同埋開業時間嘅情況。第一件事當然要登記一個商業嘅名啦。咁啊呢個名咧1年咧都係講緊40幾蚊啫。大家睇唔睇得出呢個咩名咧？嗱，然後之後咧就開始買物資啦。咁啊買一個 Gazebo 啦，3x3嘅。咁啊另外都一定咧要買呢啲叫做 Wedge 啊。咁啊你當一個鐵餅啦，我嚟擲住一個 Gazebo 嘅，因為成日好大風嘅。咁啊當然我買衫梗係要買啲比較高嘅鐵架啦，一啲掛衫嘅架啦。我去啲 Sunday Market 都係見啲人咧用呢類衣架，咁啊去嗰啲倉買 Marketplace 買啦，大約60蚊一個都唔平㗎。同埋都買咗100幾個呢啲衣架，有啲實淨啲，有啲又可以簡單啲嘅。另外買一張台啊，呢張台咧都好重要㗎，因為咧我嚟擺衫喺上面啦，要寫嘢啦，甚至乎有時要食飯啊，都要有張台食㗎嘛。如果唔係好慘嘅。你賣衫當然要用一個連身鏡啦，好重要㗎，要俾客人試衫㗎。咁啊同埋買一啲嘅牌仔，我嚟登記翻呢啲衣服嘅價錢。睇落好似萬事俱備啦，仲有一樣嘢大家要記住啊！嗱，咁我哋會收錢㗎嘛，所以好多客人咧都唔會有現金嘅。咁咧呢一個叫做 Square Reader 就好重要啦。咁啊喺 Officeworks 啊或者唔同嘅地方賣都65蚊一個。不過我發現啊，其實喺網上 download 個 app 都可以用部電話去做一個攞錢嘅。咁啊每次交易咧要收翻1.6% 嘅手續費，咁冇辦法啦，要方便客人。咁啊最重要啦，就係嚟咗成40箱嘅衣服啊！咁啊真係每一箱你拆開，就將啲衫去整理，分門別類，仲要掛起，真係手都軟啊！你睇下啲衫件件都咁大件，不過質素真係好高嘅，有好多一啲叫 puffer 啦、vest 啦，甚至啲叫 jacket 嘅，咁啊都做咗我3幾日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真係正式去開檔啦。咁啊呢一集咧，就大家睇下我哋開檔嘅情況啦。之前幾集咪介紹咗唔同嘅 Sunday Market 嘅，有 Warrandy 啦，有一個叫 Fitzroy Market， 另外最後一個係 Berwick 嘅 Akuna Market。咁呢集咧，我主要分喺 Akuna Market 同埋一個神秘嘅地方嘅，大家留意啦。好啦，早晨啊，呢間咧就係7點鐘啦，我哋啱啱到呢個 Berwick Market。原來我哋7點鐘嚟啦，有啲人咧比我哋更早。佢呢度咧係預你去到 set up 去到7點半，然後8點7點半前入嚟啦，然後8點咧就開波。你睇下呢度幾多檔口，我隔鄰舍。我哋今日咧就嚟到呢個74，係啊，你預咗74。咁你睇下呢度隔離買花啦，係啦，呢度賣乾貨嘅，大家都喺度做啲裝飾。我哋都有少少裝飾啦，唔多，係啦，買啲袋，係啦，買啲小嘢。好啦，希望今日開工順利啦，我哋都唔怕啦，我哋開工啦。我哋大約用咗10分鐘時間咧，做咗呢個嘅 Gazebo set up 咗啦，都容易費少少力啦，因為唔熟嘅，熟咗好啲啦。隔離喺檔口已經開緊檔啦，有啲有 Gazebo，有啲冇嘅。咁啊，依家大約7點23分，佢哋開檔嘅時間8點，差唔多啦。因為我哋今日咧只係攞到3 tray， 即係3個架嘅。因為我哋嘅車真係唔夠大，後邊你啦，我俾你睇下我車，啦，已經幾誇張，好似冧咗山泥嘅。睇下呢度，我俾你睇下我車，就知道咧幾恐怖啦，全部都係嘢，周圍都係嘢。好，咁我哋一陣加油，話俾你聽開檔情況。第一日出去 Sunday Market 擺檔，真係啲手忙腳亂啊！將架車堆滿晒，咁啊之後咧都買一啲紅藍白袋，就會比較能夠可以 organize 得好啲，亦都比較整齊啲㗎啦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大約用1個鐘頭時間咧，就 set up 咗啲嘢啦。咁啊，再睇睇呢度係啦。咁啊，呢啲衫我就擺晒出嚟啦，係啦。咁呢度啊長啲嘅貴啲，79.9。咁嚟呢度啊男裝，係啦，就擺晒喺呢度啦。咁希望生意興隆啦，賣到10幾20件就拍爛手掌啦。因為今日攞唔到好多，試一試啦，感受下個氣氛。現在咧整翻個 coffee break， 咁咧隻狗好笑啊！佢咕咕聲咧，原來佢想揾嘢食，攞嘢食咧即刻行埋去，好好笑隻狗。好，飲翻個 coffee break。咁啊，今日呢度 Sunday Market 啦，咁第一日開檔，冇落雨嘅，但係就都有少少濕，因為尋晚都落雨。
係啊。通常呢啲 Sunday market 咧都有好多嘢食嘅，咁啊當然飲翻杯咖啡先啦，同埋食翻個早餐，呢個叫做 Brekkie Burger， 咁啊都唔錯嘅。咁啊另外咧，我哋個檔嘅好處就係咧，我哋嘅車咧可以泊喺個檔嘅後邊，上落貨咧就比較方便。咁啊同埋咧做到咁上下，咁啊坐喺個車尾度啊當張凳啦。咁啊當日咧雖然天氣都唔錯，咁啊發覺人流都有嘅，但係啲生意都一般般啊。咁我哋之後咧，咁啊1點鐘開始收嘢啦，都俾大家睇下情況啦。到啲人咧執嘢幾快，執定我哋呢度啫，全部走晒啦。我哋用咗差唔多1個鐘咧，都未收完，人哋半個鐘頭可以收晒所有嘢。係啊，嬸嬸好好啊，佢哋講好多 experience 俾我哋聽。你睇呢度走晒啦啲人，依家1點40分到啦，係啦，1點半就完晒嘅呢度。我哋 pack 嘢啦，咁咧啲衫咧基本上咧我哋3個衣架嘅大衫咧，基本上都滿晒啦。你睇呢度，係啦，下邊咧有啲大衣架啦，嗰啲嘅 gazebo 都攝晒喺度，少少空位啦喺頂度，包晒啦，冇啦，收工啦。今日唔算太好生意。第一次出嚟擺 Sunday market， 當然要攞經驗啦。咁我哋無論係開檔啊、收檔啊，都比其他人慢啊。不過都唔緊要，呢啲都係一個好寶貴經驗嚟嘅。咁啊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喺香港仔茶餐廳，為咗 Watrana South 嘅地方，我哋喺出邊擺檔啊。大家都聽到同見到啲風幾大，咁啊當日都有啲挑戰嘅，但係生意幾好喎。咁啊都好多真係街坊嚟啦，或者係即係呢度咧有間茶餐廳啊。咁有啲人路過又望下，我哋華人都係比較中意啲。好，有錢收啦，係啊，有錢收啦。咁啊當日生意都唔錯啦，咁啊都要食飯㗎。咁近香港仔，梗係食翻佢嘅午餐啦。咁啊當日咧食咗個白汁三文魚煎蛋飯啊，仲要喺露天食嘅，真係別有一番風味嘅。咁啊當日咧都天氣係唔錯嘅，不過真係有啲大風。咁呢啲架咧都搖搖欲墜啊！咁第日咧我開檔嘅時間咧就會準備得好啲，落多啲鐵餅啊！大家係咪都好好奇，想知我買啲咩衫咧？嗱，呢啲係女裝嚟嘅，由右邊開始啊，都係一啲主要係背心啦，中間咧就有啲叫做 puffer 嘅衫，而後邊咧都有啲比較長嘅 jacket。而男裝咧都有㗎，咁都係有啲背心啦、puffer 啦、啲大嘅 jacket 都有嘅，全部咧都係本身咧外銷歐洲嘅。如果你識貨嘅話咧，真係會買好多件翻去嘅。我有一個客人咧，真係睇完啲牌子咧，翻嚟屋企再翻嚟買，一個人咧就買咗11件衫啊！冇講錯啊，真係買咗11件衫啊！咁未來日子咧，星期六同星期日咧，我會11點至到3點鐘咧，就會喺香港仔門口呢一個地方就會擺檔嘅。嗱，當然要好天啦。咁希望大家嚟食香港仔嘅時間咧，都同我打個招呼，最好就幫襯我買多件衫，去做一個溫暖嘅冬天啊！多謝大家收睇啊！記住俾個 like 啊，同埋訂閱我嘅頻道，撳埋鐘仔，最好就有埋留言同分享啊！拜拜。